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會同大家去伸展我哋嘅背部啦。咁孕婦嘅話，貓牛式我哋最適合噶啦。咁啊，用個手撐住，咁啊手掌咧喺肩部下方，膝頭哥喺你嘅髖關節下方。慢慢吸啖氣，呼氣嘅時候咧，肚仔向下墜，尾椎向上，眼睛向前望。瞓得多啊，腰背痛啊，咁你都可以用呢個動作嚟去伸展翻嘅。慢慢呼氣，拱背，眼睛望去肚臍方向。咁唔需要過度去拱背嘅，咁冇令你嘅肚仔受壓啦，冇壓住佢啦，唔需要過度推上去，慢慢落嚟。眼睛頭望向上。好，而處做咧可以做8到10組，咁去放鬆翻我哋嘅背部嘅肌肉啦。今日嘅分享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